哇，好正啊！唉，連續食咗幾日甜品，個人都冇咩能量啦，講嘢都冇力啦。今日咧就想教大家整翻一啲高熱量嘅蚊蚊，估唔估到係咩咧？點解你會知㗎？哦，你偷睇咗我標題入嚟嘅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韓國芝士熱狗。唉，頭新㗎。材料咧非常之簡單啦，材料有熱狗腸、mozzarella 芝士磚、麵粉、鹽、糖、雞蛋、牛奶、麵包糠，仲有啲木筷子。佢係風味車打芝士腸，哇！好多芝士啊，今日正啊！我哋買提 B 先，提 B， 我哋有腸仔同芝士，你揀啊，過嚟啊，提 B， 中意腸仔定芝士啊？哦，佢話要腸仔啊！你要腸仔啊？係啊，佢話叫我開喎，唔好俾麥骨知道啊！喵喵有面壁啦，佢永遠都淨係望住埲牆。喵喵，會應人嘅。嗨，喵喵，腸仔一包。呢條腸咧好多芝士汁，佢黐立立嘅喎。首先將啲腸仔一開為二。芝士磚喺超市買到㗎啦，而家。佢同芝士片咧有啲唔同嘅喎，我將佢撳一撳佢先，令到佢咧同呢個腸仔形狀差唔多。嘿，差唔多啦，嗱，見唔見到？我哋喺中間一刀。呢度咧就可以整4條啦。我攞木筷子啦。好，首先我哋穿起啲腸仔。我已經冇咩熱量啦，我哋喺度餓死之前快啲整好。跟住我哋咧穿埋個芝士磚。得啦，全部都係咁樣做啦。嗱，咁樣咧已經完成咗一半㗎啦。400個卡路里，哇！呢度1000卡路里，35、45，總脂肪就80克。哇！餓咗幾日，終於可以吸收翻啲熱量啦，唔會餓死啦。餓咗幾日應該唔會變肥仔嘅。麵包糠、麵粉、鹽啦、砂糖，攪一攪先。雞蛋1隻，牛奶。而家攪勻佢。好似好好味咁喎。我攞個杯，芝士熱狗腸，沾上啲麵糊，跟住咧我哋即刻將佢用啲力咧壓實佢。如果唔係佢會散開嘅，一定要用力壓實佢。嗱，做多次嘅技巧咧，就係要點佢，跟住要快，跟住擺上去，即刻壓實佢。嗱，如果你壓得夠實咧，佢就唔會散㗎啦。我哋攞啲新鮮嘅油啦。好新鮮啊！咁可以炸熱狗啦，試一條先。打咁大條咧，我哋大概炸佢4分零鐘啦。
我睇下炸得好靚，之後可以一次落2條啦。臨尾開翻大少少火逼力啦。好，咁啊搞掂啦，擺上碟先。嗱，我哋可以攞啲茄汁同芥辣啦。完成。好肚餓，我已經冇晒能量啦，我要補充翻啲熱量先。哇，好似好好食咁喎！睇下先，我啲茄汁啦，做啲芥辣。我哋首先欣賞下呢個藝術品先，好靚，你見到佢。哇，外表脆卜卜，俾大家聽下啲聲先，係咪好脆咧？開始食啦，好強啊，個汁好強啊，哇，哇，好正！哇！能量翻晒嚟啊，充滿能量啊！我試埋個腸仔後面先。呢個腸仔咧，都係車打芝士汁，好多肉汁，好好味。見唔見到啊？芝士，哇！不停扯不停有啊，長扯長有啊！哇！呢隻芝士磚個芝士好正，好 juicy， 好好食啊！好長啊，拉住都仲有，唔斷㗎。如果你中意食呢個韓國芝士狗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芝士唔斷㗎，攞嚟跳繩都得添啊！好大個芝士。